有早晨力哥今日咧同你睇翻點解咁耐咧都冇人話有反應嗰個六合彩第六感我話揾到10期都當你中3獎，但係都冇冇消息㗎。嗱，因為咧你記住六合彩咧嗰個點樣超能力咧，我已經去咗2萬個小時咁其實咧你哋咁如果跟咧係真係好難 follow 到嘅。嗱，咁我邊度再做多一次嗰個點樣形式去揾到咧？因為我都係靠個月收。嗰啲 Master 回收咧嚟個超能力就咁就會增加咗，即係會更加 improve 咗。因為我24年開始之前都未發覺到有即係將空間轉移嗰度用第二種形式，但係而家咧睇落咧就係仲有好多嘢屌入㗎，咁就我就覺得咧呢個咧就已經有進步㗎啦。咁我所以就同你哋講翻揾咗10期3獎都當你哋有啊。嗱，咁2014年嘅而家揾翻呢個個案㗎，就冇人中㗎，頭2獎都冇人中㗎。就係幾時咧？就係話俾你聽啦。2014年我而家就睇翻就係喺7月嘅7月嗰個時間嘅，就係7月就。你預嗰個3號3號開始嗰度啦，15、14嗰啲，你有睇到嘅。而家你嗰啲咧就number 咧就喺晒度39、38、37呢啲啦，你睇到㗎7月8號呢期係頭2獎冇人中㗎。你哋睇翻嗰個 record 你自己就係話，其實咧六合彩係第六感咧，你唔可以話肯定係嗰期。但係咧，你係用翻我6招裏面嘅，頭啲話已經證實咗啦，嗰個日期啦，開翻啦。咁7月8號就係呢個啦，冇翻冇計，你自己你查翻一個得㗎啦。即係我而家俾你睇啫。7月8號嗰期嘅就係第一個係咩啊？係咯，第一個大家睇到㗎，就7月8號嘅就係見到啦，嗰個日期嘅7月8號4號嘅。記唔記得4號就14咁樣上去嘅，14、3、4日就變咗4啦，就16咧就雙數嚟嘅呢個嘅跟住你一路睇落去對住32就上去32就22嘅對住上嘅呢啲，因為呢個比較容易睇到嘅我就俾你睇37就對上27。記住頭2獎係咪中？如果唔喐嗰個叫做咩點石成金咁你38見到係嘛？48、37對上38，你話呢個咪點石？即係 approve 咗啦。38對上39，見唔見到？呢個叫做咩青龍問號咯。其實咧點解會頭2獎咪就2獎都中埋添見到係嘛？36喺呢度，37喺呢度，38喺呢度，即係話呢個36嘅已經喺埋度㗎啦。呢個16，咁其實點解會頭2獎為咗？因為咧你明唔明你自己冇去睇過，冇去研究，咁你就梗係冇人中啦，係咪？電腦AI 都贏埋啦，全港都冇人頭2獎，我都話啦，7月8號你自己查翻係頭2獎咪就，因為我點解推翻之前咧最好㗎啦？你而家你係練習其實練習，你將來其實都係咁你因為冇人中同有人中冇乜關係係咪先？你做練習，點解我會咁樣咧？就用翻嗰6招裏面，點解唔用點石成金？好多次因為上次有一期我記得係5個字記住係相同咁即係證明咗，已經證明咗咩係會相同 number 咯。嗰相同係點石成金，咁我要加咗落去就係喺嗰6招裏面。咁你如果你又知道，你話咁樣梗係快過，因為你起跑線，你記住起跑線，你係好細個嗰陣時叫起跑線。你而家一路咁增落去，你原來你都冇增長嘅，都唔可以有第二隻，淨係睇數，當你成本書識背晒點啫？你都已經開始有 AI，你啲豆唔就連工都冇埋㗎，有啲係咪先？你今日學你話即係睇醫生都教個 AI 嘅同你睇，即係根本佢做手術又高過你。咁其實根本就你記住，你嘅 knowledge 已經係要再高一路調咧啲第二啲形式嘅嘢，你記住。我呢個係唔係用科學嚟解釋啊！記住，我呢個係6招裏面睇到翻，係其實差唔多係叫做因為我比較係觀察力強啦咁你可以個第六感啊都有好多次咧。其實咧話俾你聽，有啲咧就係好多容易係唔會咁大分別。我而家俾你睇係再簡單都有嘅，都係咁樣做。因為你記住落個唔同嘅方法你見到好多啦，見唔見到1
叫11啦。呢個咪跳上去咯，呢啲咪跳上去11、1，呢啲咪叫做咩啊？走翻去嗰條路咁，即係神龍擺尾咯，17、37、47出晒。其實好簡單，有陣時佢唔變得好多咧。就其實你睇翻落去，真係有喎，有嗱13579咁啊，咁你又見到單數啦，咁啊跳啊咁啊中幾次㗎啦，連續中幾都係一個月有3次，3次裡面最高紀錄都會試過中到頭獎嘅，而係你記住唔好太變，因為你記住一條路就係一條路，你唔可以用翻第二條路，因為你記住呢啲係唔係科學？你科學就係計1400萬分之一，我呢啲唔係科學，就係有路可尋可跟嘅，就佢唔會講俾你聽邊個中。雞啦馬，即係好簡單，你明唔明啊？佢唔會講俾你聽點樣中，因為教埋你好唔好？即俾埋喎，你記住嗰個獎金係講得幾千萬，有啲人一世都未聞過，即係未諗到自己會有幾千萬，我仲話幾子啊，得了係咪先？佢梗係唔會講出嚟。嗱，記住呢啲嘢咧，一定要公道係熟，唔睇你唔睇唔成咧，係永遠係俾人哋差㗎。即係我睇得多。我睇得我有好多嘢未講出嚟，我即係點石成金啲青龍問路嗰度講咗幾招嘅，其實仲有兩三招我冇講過介紹過，係琴班用嘅，就係好有用，同琴班嚟用就可能睇到出嚟噶嘛，係咪先？我而家俾你睇咗咁多，嗱，如果你哋唔明咧，就send 過嚟10期啫，3獎當中2025年。咁啊最簡單㗎啦你唔信又開，唔信又開即係學你話齋，你同澳門一樣，你唔信佢又開，唔信佢又開，連續一直係裝，一直係行都得。呢啲係因為佢唔係科學，你記住，佢係咁開過，你咪鬥氣咯，係咪先？分鐘身家都輸埋，係咪先？佢冧波其實係一樣啫嘛，佢開完一次又開一次，佢上次開一次係一次，連續5個字都一樣，咁你吹咩？佢開咗個3獎，但係你唔係期喎，你記住，可能係我計過係20年開一次，你唔好次都買相同，所以係模糊嘅。你只係靠你嗰個靈感上咁抽到啦，你唔可以次跟翻，跟住等多20年咯，3獎嚟嘅啫喎，記住佢都唔係頭獎喎。你咪20年攞個3獎，你都唔會買啦。咁我呢個講咗係咁多。如果有咩特別啲咧，再會同你哋分析翻。下回分解，祝大家好運啊！拜拜。